Hi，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商機連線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咗一個 YouOnline 嘅功能，就係我哋可以有無限嘅 hash point。hash point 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嘅服務加點。當例子，我能夠補習喺呢個地方，我亦都係可以喺呢個地方可以煮嘢食，可以喺呢個地方可以服務同你做買賣，可以幫喺呢個地方，一定係由一個服務加一個點。我哋就叫 hash point。hash point 以往我哋做生意都會好籠統，我係做保險。你有冇諗過保險裏面有好多樣嘢可以 detail 俾人揀咧？我揾你保險其實冇乜趣味啊，即係人哋唔會覺得有興趣，唔會中到我哋啊。如果我嘅保險係俾小朋友嘅讀書嘅，呢個保險係 for 係工作受傷嘅 claim 嘅如果我呢個保險服務係專門係為 claim 呢啲保險嘅投訴嘅，或者我有個人係專係同我睇保險裡面啲價錢，我直接都買，或者係保險嘅計劃。hash point 要係好 detail。當例子啦，嗰個叫骨痛咁樣，咁骨痛有好多種啊嘛，頭骨又有，面頰又有，下巴又有，我頸椎又有，我膊頭又有，手臂都有。你將嗰啲好 detail 嘅你做嘅服務加埋一點，嚟增廣咗你服務項目。所以人哋問你你做咩㗎？你睇一睇我嘅個 information 啦，我有1000種嘅服務，唔係話我做保險。咁人哋你話做保險，咁人哋話保險好多樣㗎喎，你全部做晒啊？定係你仲要做一樣啊？定點咧？你係最叻係邊樣咧？咁你最好做生意就係等於我哋行 window shopping。我哋行 window shopping， 其實我哋諗住買衫，我哋通常行到見到你先入去睇。等於你顯示你嘅服務就係講保險，我唔覺得有用嘅。但係唔係喎，我覺得係保險即係小朋友，我係想睇嘅。其實你哋要令到客戶因為睇到你個服務而揾你咧，你要寫得好 detail， 而嗰樣嘢啱啱中咗個客想要嘅嘢，咁嚟做咧，先至可以令到人哋容易揾你啊！所以大家要仔細下諗下，你做咩產業咧？我做化妝嘅。化妝有好多種有畫眉啦，我可以令到你皺紋少啲啦，我可以令到你個嘴唇脹啲啦，或者我令到可以同你修眉啦，我可以同你做好多樣嘢嘅，寫得好姿勢，人哋睇完之後，我睇到有個功能，因為 YouOnline 係一個黃頁，而同黃頁嘅分別就係黃頁係好籠統，俾你知道嗰個人一個地址，而 YouOnline 係俾你睇好多不同嘅你嘅地址同埋好仔細嘅功能，所以裡面所顯示一個人咧，隨時有1000種嘅服務，或者多過1000種嘅服務俾人哋先至嚟使用，先令到產生咗好多嘅購買意欲啊！因為人哋要睇到你先至走去撳落去，然後再睇下你嘅嘢，你就再同佢溝通。YouOnline 係俾到一個機會你，令到你同啲用家連接，但係你哋點都要花啲功夫，將你哋嘅能夠嘅服務好仔細寫出嚟。而呢個服務你又慢慢要每個月修葺下，加啲新嘅項目啦，將舊嘅唔好嘅再 fine tune 佢啦，或者再寫得形容好啲啦。呢個好緊要嘅，呢個做生意我覺得大家要諗下，要將自己個服務項目做好佢，每樣嘢規劃好佢，每客仔問到你，你盡快答到佢。呢個係以後將來嘅工作，希望大家能夠利用呢個工作嚟發展你以後將來嘅生活一啲嘅工作啦嘅平台啦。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對以上嘅意見有咩好嘅提出啦，可以寫過嚟我哋嘅 info@youonline.com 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